好啦，今日又嚟開呢一個拼多多上面買嘅嘢啦。睇下今日買啲咩先。今次呢，我喺上面呢就訂咗3樣嘢嘅，咁就一把做觀明嘅鉸剪啦，同狗仔。咁跟住就係一個洗面嘅美容神器，跟住仲有一啲返工用嘅實扣頭帶，睇下咩料先。今次最平嗰樣開始睇，呢個就係唔係，係隻手錶，係手錶先啱，扣係下一轉嘅。膠錶，呢隻膠錶咧，你估下幾錢？喺上面買呢，好似唔知6蚊雞嘅啫，做出嚟都真係幾膠下嘅，但係都算係用得，咁都唔差嘅。好，Next one，呢個呢就應該就係嗰個超聲波洗面嗰個神器啦。呢個呢，我以前呢就用過嘅，咁就好似幾好用，洗清潔面啲黑頭啊啲呢係幾好用嘅。不過呢隻牌子第一次買，咁佢就送咗啲去黑頭嗰啲清潔液俾你啦。不過呢啲都應該唔會攞嚟用啦。好，就係呢個啦，等等，睇下先。呢一個呢，如果喺外國買嘅話呢，應該都要幾嚿水嘅。但係如果你而家拼多多買呢，就30零40蚊咯，咁樣買嚟試下都 OK 嘅，30-40蚊。重量呢都有啲嘅，又唔輕嘅。上面印咗啦，可以離子導入導出啊 ，EMS 護理啊，超聲波清潔咁樣嘅。開咗佢睇下先，就係一個咁樣嘅，試下先。係有震盪嘅，如果要試嘅話，就要搵啲水。唔緊要，下一條片再試。佢4個呢個震盪係唔同嘅，撳實佢熄機啦。最期待就係呢樣啦，呢啲清去色。跟住最後一樣，今次嘅主打，亦都有最期待嘅一樣產品啊！因為之前呢都有用過呢個牌子比較低階少少嘅鉸剪嘅，咁就用過鑽石入門級，係啦。咁就之前嗰把呢，就係用404嘅鋼材，404C 嘅鋼材去做嘅。呢個呢，就係佢哋最 top 嗰一個系列。睇下出
出嚟嘅效果唔會同404C 嗰啲差好遠啦。先嗱，呢個牌子就原料，咁我上網睇過咧，佢就唔係算係最貴嘅，唔係最貴嘅寵物鉸剪嚟嘅，寵物嘅。因為有啲咧，呢把正價咧都係300到400左右嘅啫。先嗱，係啦。呢一個都唔係佢最 top 嘅，因為正常最 top 應該係王者，不過呢個呢，就係佢嗰個小彎刀。嗱，上手係好輕身嘅，但係剪出嚟呢就未知啦，要下次條片試一試先知啦。嗱，同埋開合呢都算順暢嘅。到時同阿朱古力同莎莎剪毛，睇下 O 唔 OK 啦。好，今日條片就係咁先，拜拜。